我哋今日係第二日啊，喺阿根廷，我哋住喺呢個 Buenos Aires 啦，咁就呢個係我哋第一晚，琴晚我哋連續都會住3晚嘅酒店。咁呢間你可以為酒店睇，其實佢有啲 kind of 嗰啲類似 B&B 咁樣嘅，即係佢裏邊好乾淨，不過佢就有唔同嘅種類咯。咁我哋而家係朝頭早嘅6點朝頭早嘅7點鐘，因為咧我哋咧琴日咧瞓咗全日好勁嘅，咁咧我哋而家咧就去食早餐啦。咁我哋呢度咧係市中心嚟嘅，咁我哋呢棟 building 其實咧就係咧呢一個酒店咧，其實係好舊式嘅改建而成咯。好啦，我哋尋日咧就係住呢間賓館，呢度算最平嘅，5嚿水一晚。不過尋日基本上咧都冇出到去嘅，全日喺度瞓覺，落機之後咧瞓足20幾個鐘。